OK， 好嗱，就去到第七格啦。咁啊，一、二、三、四、五、六、七，去到第七格嘅第一行，咁啊，剩翻一格，我哋完埋呢一格嚇。OK，記得呵，佢係好啦。咁我哋就係揾翻第一針啦，拉拔啦，第一針 OK， 黑色擺上嚟，拉拔啊，好啦，咁啊第二行咯喎，第二行咧我哋就要做減針嘅，減針咧就點樣減咧？咁你就呢兩個就係魚鈎嘅，我就將呢兩個魚鈎變做一針，然後呢個咧咪係普通長針就變咗做前魚鈎咁樣啦吓 OK， 咁樣開喺呢度開始減針啦，即係話咧一、二、三、四、五、六，第七吓，第七格嘅第二行。我哋開始減針，好一樣啦，做兩個呢個鎖針做立起針啦，然後咧就一樣啦，都係用長針噶吓，咁我哋就減針，正常減針法得噶啦，咁啊篤落去，拉過嚟，咁啊3變2就停咯喎，然後咧翹啷隔離個針篤落去，拉過嚟3變2，咁啊而家咧你就有兩個未完成嘅長針嗬，咁啊一樣有3個 loop 喺度，一次過拉收咗佢，咁你兩針咧就變咗做一針噶啦 ，OK？ 咁我哋你都係咁樣框住佢啦，做一個理解啦，咁就係呢個呢度係第一針啦 ，OK？ 咁啊收咗針噶啦。好，然後咧就係啦，呢個係普通長針變做前長針，OK，咁然後嗱兩個後魚鈎，咁啊做普通長針嘅減針 ，OK， 再翹篤落嚟 ，OK， 咁啊收啦，好，然後咧一次過收咗佢 ，OK， 普通長針前魚鈎。好啦，跟住落嚟啦，又係啦，減針咯喎，篤落去 ，OK， 停，再翹啦，第二針篤落去 ，OK， 咁啊，一次過收，然之後咧，普通長針變魚鈎，前魚鈎，咁樣收嚇，就翹啦，篤落去，拉條線過嚟，3變2停。翹啦，第二針篤落去，拉過嚟3變2停，咁啊3針一次過收。普通長針前魚鈎，咁樣收嚇，篤落去收，篤落去3變2，好啦，一次過收。普通長針變魚鈎。OK， 好啦，繼續啦，每格都係咁樣收嚇，每格都係咁收，一次過收，普通變魚鈎，係咪啊？好易記嘅啫。好啦，又係啦，篤落嚟收3變2，翹啷第二針篤落去攞條線3變2，好，一次過收。普通長針變前魚鈎 ，OK， 如是者去到尾，好嗱，又去到尾啦，剩翻呢一格啦，咁我哋做埋最後嗰一格，OK， 仲有呢一針㗎呢度，好，咁我哋就拉拔翻去呢一度啦嚇，第一針呢度，咁啊減完㗎啦。OK，
好，咁呢個白色應該就用完㗎啦，我哋可以剪咗佢。即係以我嘅做法嚇，你哋就唔即係如果你唔轉色就唔使啦。OK，咁我剪咗佢，費事阻住我。好，咁我跟住咧就會出個黑色嘅，希望睇得到啦。又係咁啦，我哋都將佢攞條黑色嘅喺翻呢度第一針呢度。攞佢出嚟，攞兩個鎖針先。咁好啦，見唔見到之前呢度咪係收針嘅？呢個就係前魚鈎，呢度就係收針㗎。一陣間咧，我哋咧就會做後魚鈎包住呢個收針。OK，咁呢個咧係魚鈎就變做普通長針。OK，你睇我做一次嚇。好，後魚鈎記得啦嚇，喺後邊攞。包晒成個收針 ，OK， 包晒成個收針，攞條線出嚟 ，OK， 然後做長針 ，OK， 好啦，到呢度啦，呢個係魚鈎嚟噶嘛，就做普通長針 ，OK， 咁啊繼續啦，呢個係收針嚟嘅，做後魚鈎後邊攞，包晒成個收針 ，OK。後邊攞線，好，再嚟啦。呢個係魚鈎變做普通長針，OK。好啦，跟住啦，又係咁啦，一個後魚鈎啦，包晒呢個收針，攞條線過嚟。我就鍾意一路勾一路收線藏線嘅，你覺得麻煩就唔使跟我嘅。咁好啦，呢個魚鈎嚟啦嘛，咁我哋就變做普通長針。好，如是者咧都係咁樣做啦，包咗佢成個收針，包咗佢，仲後嘅呢個係魚鈎變普通長針。好，後又嚟啦。呢個係後魚鈎啦，全部包晒佢，包靚啲嚇。OK， 今日呢個啦就係普通長針。OK， 好，於是者就係咁樣做啦。後魚鈎長針，呢個普通長針，跟住就係後魚鈎長針，普通長針。好，去到尾再返嚟嚇。OK， 又係剩返一格啦嚇，咁我哋就做埋佢啦。後邊嘅後邊。魚鈎普通長針，好啦，咁我哋揾翻第一針啦，咁啊記住呢個係立皮針唔計啦，揾呢就係呢個第一針啦，做拉拔兩個鎖針，好啦，繼續減針咯喎，咁咧我哋就係將咧呢個咧，正話呢個係後魚鈎嚟噶嘛，我哋 skip 咗佢，唔要嘅 skip 唔係唔要 skip，咁咧我哋就將呢個同將嗰個前普通長針咧就變做呢個叫做係減針啦，魚鈎減針嚇，呢度我當係一針啦。咁樣一個，咁就已經有一針啦。OK， 好啦，然後咧 skip 咯喎，做多一次下。咁你拉拔完之後，兩個鎖針，然後咧就呢一個係普通長針嚇，skip 呢個後邊嘅魚鈎嚇，就做魚鈎。OK， 前魚鈎攞咗佢落嚟。OK， 咁樣
嚇。好，然後咧又再嚟啦 ，skip 咗呢個魚鈎，攞呢個普通長洲做前魚鈎。好，拉過嚟，咁啊停咯喎，然後再翹拉，攞下邊一個普通長針嚇，翹前嘅，咁啊即係將兩個長針變做一針 ，skip 咗啲後魚鈎 ，OK， 嗱再嚟個，再嚟個，好呢個做完啦喎，咁啊到下一個啦，前魚鈎，好停，攞再下邊呢個前魚鈎停，咁啊三個碌一次過收，好似正話收後邊咁樣，不過我哋今次就係前邊嘅，咁啊 skip 呢個魚鈎，呢個 skip 咗佢嚇，攞呢個，OK， 再下一個 skip 呢個魚鈎，好易睇嘅啫嚇，攞呢個，好停咯，就一次過收 ，OK。好，就嚟啦，下一個 skip 呢個魚鈎，攞呢個，好，再攞 skip 咗呢個魚鈎 ，OK， 攞呢個，再嚟 skip 呢個魚鈎 ，OK， 攞呢條 skip 呢個，攞呢條。咁啊，兩條就變咗一針 ，OK， 又係啦，擺埋啲呵 ，skip 咗呢個 ，skip 呢個，攞呢個，翹冷先嚇，攞呢個 ，OK， 好啦 ，skip 呢個，攞呢個 ，OK， 收咗佢。好，又係啦 ，skip 呢個，攞呢條 ，OK，skip 呢個，攞呢條，一次過收 ，OK， 又係啦，繼續啦嚇 ，skip 咗呢個，攞呢條，好。skip 呢個，攞呢個 ，OK， 好啦，一次過收，好啦，呢個 skip 呢個，攞呢個，好 skip 呢個，攞呢個，好嗱，翻轉頭嚇，去到尾，好嗱，最後一針。總之你揾前邊嗰啲長針就得㗎啦。最後一針，你扯開佢有時你未必察覺到，你放翻埋去你就會見到邊一針未做完㗎啦。OK， 咁啊仲有呢一針，係啦 ，skip 呢個攞埋呢條，好，咁你就完㗎啦。咁咧應該你係13針嘅，如果你跟我嘅尺寸78針咁樣做上嚟咧，你呢度應該咧就係剩翻13針 ，OK？ 咁好啦，你呢度冇啦，完晒咯，完晒呢個係最尾個針嚟，最尾個針就攞咗呢一個，我哋 skip 咗佢，咁就攞呢一個 ，OK？ 黑色好難睇啊 ，sorry 嚇，襯翻個毛。咁你哋用淺色就睇得到啦。好啦，做完之後啦，就兩個鎖針，咁係13針噶嘛。咁我哋一針出一針就13個長針，普通長針就得噶啦，就篤翻落去，正話拉拔嗰個啦，一針、兩針、三針。4針、5針、
隻手緊少少嚇。6針、7針、8、9、10、11、12、13，係啦。嗱，如果你哋唔認得咧，就記住整個記號球嚇，我就唔使啦。咁好啦，13針啦，又係啦，拉拔去第一針。呢個係唔計針嚇。咁啊，第一針拉拔。OK，咁咧就我就唔做一個鎖針，因為我一陣間要做捲縫嘅。咁我哋預長少少啦，預長咁多啦。OK，剪咗佢啦，咁就叫做完成啦。咁啊就咁戳條線出嚟，然之後咧佢就會係咁樣噶啦。OK，就會係咁樣。咁有個大窟窿噶喎，唔緊要，我哋咧就攞支縫針，咁咧又係啦。就呢度喺呢度咁樣捲，就攞 BLO 攞前單邊咁樣捲，我哋叫捲縫啦，捲咁啊一拉佢就實噶啦。OK，咁我就試下啦，睇下即係睇唔睇到，盡量睇咯。OK，就都係幾，等下好，咁我哋就穿咗條成線啦，咁就用捲縫嘅方法。咁咧，我習慣咧就會喺呢度咧扣個記號球嘅。in case 陣間我拉唔覺意拉實咗，揾唔翻呢一個力，咁你記個記號球喺呢度。咁咧就係每一針攞個前單邊就得噶啦，前單邊啊。OK， 前邊。咁啊，拉一拉佢，唔好拉咁實。咁啊，一針一針咁樣捲。OK， 咁啊，一針攞前單邊嚇。咁啊，一拉咧，佢就好靚噶啦，收埋咗就前單邊。挑靚啲啦嚇，好，咁啊完啦。咁咧你就拉實佢啦，然後咧就係呢個扣呢度咧，我哋就再伸埋支針落去。OK， 解咗呢個扣，伸落去，然後咧就攞呢度。拉實佢，一拉個窿就細咗噶啦。然後咧，將呢條線喺呢個力度攞翻過去。咁咧就好似係 magic ring 咁樣起針噶啦。OK。咁你將條線藏翻落去咯，咁然後到時有泡泡你再縫泡泡落去 ，OK 就係咁樣樣啦。咁咧佢就會有個形咧就會咁樣嘅，戴起上嚟個頭度就會好靚噶啦。OK， 好啦 ，enjoy。